呢度咧就係正街啊！今日咧就係6月1號。咁點解特登要行過嚟呢度咧？因為喺我對面嘅正街街市咧，就喺琴日5月31號咧就正式完成咗佢嘅歷史任務啦。咁其實好似有趣嘅，就係呢一個正街街市再上多一條街咧，即係指住嗰個位咧，就有另外一個街市西營盤街市。一街之隔點解會有兩個嘅咧？咁其實以前就淨係得呢個正街街市嘅啫。咁啊，即係當然係一個社區規劃啦。咁啊，逐步想將呢個街市搬上去上高嘅西營盤街市。其實以前咧講緊係我讀緊小學至中學嗰段期間咧，我係經常幫襯呢個熟食中心。而眼前見到嘅呢條樓梯咧，其實對我嚟講都係好記憶猶新，因為好多時我哋呢度咧都會直上呢條樓梯上到頂。上到頂嗰度咧就係個熟食中心。嗰時咧都仲有好多檔嘅。其中有一檔咧叫發記，就係我好中意食嘅。每次係淨係食一樣嘢嘅啫，食通粉，就唔係火腿通粉，亦都唔係沙爹牛通，係雞通。咁啊，每次都會嗌個雞通，咁啊加支唔知係大可樂定係凍檸樂，唔記得啦。總之係隻玻璃樽大支。咁阿媽咧多數都係食腿單字烘底，又加杯熱檸茶咁樣樣。咁啊，上高印象中係冇冷氣嘅，亦都比較舊啲。咁但係個味道咧，真係可以話咧係非常之好食。咁嗰時細個就淨係覺得佢好好食啦，冇諗過佢點整啊。因為點整都做唔翻嘅，即係喺第二度食唔到嘅，呢個叫秘製啦。咁我而家去諗咧，就係應該咧就係嗰個雞扒咧就開咗丁，咁然後咧就基本嘅調味醃肉啦。咁然後咧就烚咗個通粉之後咧，剷一殼雞肉落去，咁啊連埋啲汁，咁嗰個汁咧就真係靈魂醬汁啊，真係好好味嘅。咁啊唔係話好貴，嗰時冇餐嘅，好似咧都係10零20蚊咁上下。我仲記得我最後一次去食咧，就係我中4啊。點解咁記得咁清楚咧？就因為當年咧我有份咧成為人口普查調查員啊，即係着住啲制服啊，孭住個紅袋啊咁樣，咁啊上去食，一個人着住件制服咁啊，都係嗌個雞通凍檸樂咁樣。咁啊嗰時就係我最後一次幫襯，之後佢可能即係成個場就要翻新啦、收翻啦，咁啊後尾個熟食中心都仲喺度嘅，咁啊變咗就得翻一檔。咁跟住我就冇再幫襯過，直至到琴日咧，咁佢都即係嗰檔都冇埋啦。咁啊，呢度今日就收翻。咁以前咧就即係上去好方便嘅，咁喺下邊呢個口咧，而家個小巴個位咧可以搭扶手梯上去嘅。暫時應該都見到都仲係可以咁樣行嘅，因為一路上去咧就可以直接上到上高西營盤街市，就唔需要喺行呢啲樓梯啊或者斜路。係咪？因為有時阿媽嚟買餸去上高買菜買魚咧，都係咁樣穿上去行。但係你話如果呢度封咗唔俾行咧，咁真係一個老人家要咁樣行都其實幾辛苦。咁啊講開正街咧，都要提下呢一間合記雞檔好多年㗎啦，係應該係呢個區唯一一檔賣新鮮雞。早幾日有機會行過北河街街市，都仍然有好多賣活雞檔咁，但係喺西營盤就真係，我諗成個西區，我諗就淨係得翻佢。就係呢條樓梯咧，一行到上頂咁就轉入去咧，就係呢一個熟食中心。咁啊，只要行入去望下啦，好舒服嘅，呢度有冷氣。咁呢啲都係以前冇㗎啦，都係翻新過㗎啦，係嘛？咁啊有冷氣啦，咁啊全部乾貨攤應該都冇晒㗎啦。咁啊，淨係留翻呢條路啦，可以行少一段得一段啦。咁尤其是唔好話要上去上高西營盤街市嗰度啦。呢啲檔都冇晒。嗱，啱啱聽到廣播咧，就係話雖然呢個街市關閉，但係呢條扶手梯咧係仍然會繼續開放嘅，方便大家咧去呢一個西營盤街市。咁係正常啊。
即係最好嘅一個做法啦，係嘛？不過而家有好多嘢我哋認為係正常咧，其實都未必一定會發生。嗱，咁呢度咧穿過去咧就係西營盤街市賣菜檔，咁你變咗咧就唔需要行咁遠嘅斜路咯，係嘛？因為正街呢條斜路都係出咗名嘅長命斜嚟嘅。老人家無論上定係落都唔方便啦，係咪？咁而家有好多遊客都會嚟打卡啦、影相啦。咁喺呢度影落去啊，的確係即係黃昏景啊，真係的確幾靚嘅。咁但係你要行上嚟由惠康嗰度行上嚟老人家都唔係咁容易嘅。由正街咧上到嚟呢一度咧就係第三街啊。咁第三街有第一街、第二街、第三街，仲有第四街，即係我哋叫高街啊。有正街，正街咧就唔係好正，係正中間。咁有東邊街、西邊街啊。即係呢啲全部都係好有意思。上到嚟真係好方便，11分鐘上。咁又係啦，即係呢啲翻新工程就係即係叫做為個社區啦，多咗呢啲扶手梯啦。雖然只係有上就冇落。唔知會唔會好似嗰個登山電梯咁咧？朝頭早一早就係落嘅，幾多點鐘之後就轉咗上嘅？呢個我就唔係好清楚啦。但係的確係方便咗好多，始終唔需要硬得咁辛苦咯。不過當然啦，做咗呢啲便民措施之後，附近嗰啲租，尤其是高街嗰啲鋪，當然就變咗天價啦。曾經有段時間咧，高街咧就開咗好多酒吧，即係由中環嗰邊咧就殺咗過嚟呢邊。因為喺高街呢一度咧，其實都住咗好多外籍人士，有時 happy hour 飲杯嘢咁樣，所以都會有好多嘅酒吧開咗。當然啦，即係經歷過疫情，大家都知道酒吧業係幾咁惡劣啦，個環境、經營環境啦講緊，咁所以都好多都結咗業。行到過嚟呢邊咧，比較出名嘅就係即係英記麵家啦，一間都係叫做老字號噶啦。價錢都幾貴下㗎。咁我未食過嘅。咁有人話值，有人話唔值。咁即係你食，譬如好似食碗牛腩麵，咁要50幾蚊嘅。咁值唔值咧？咁當然一部分就係因為個租金問題啦。隔離間茶餐廳我食過一次，普普通通啦。咁呢間就應該係酒吧啦。咁亦都係結咗業啦。咁呢度再可以上去咧，就上到去半山區上高啦，般咸道嗰度啦。咁咧，大家都可以留意到咧，即係條斜路真係唔講得少，係嘛？如果冇呢啲扶手梯，冇咗街市嗰啲，要由下邊嗰度硬上嚟咧，你都咪話唔激。咁轉過嚟呢邊咧，咁其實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食肆嘅，咁有啲會比較貴啲。始終頭先都提到啦，因為呢度嘅租金都唔會平得去邊，所以咧都唔會話有啲好平價嘅餐廳。咁新寶馬就係算係一間好比較即係耐歷史啲嘅餐廳啦。我上一次嚟食嘅時候，之前我都拍過片，又係食雜扒，嗰時個價錢就好似50零蚊，今日已經要升到62蚊啦。本身諗住飲杯熱飲算，但係真係太熱，所以都係飲翻杯凍檸茶。咁凍飲都係加2蚊，呢度就係64啦。上次我喺摩登嗰度咧，又係嗌意粉又嗌成咧，又係64。咁呢度叫做舒舒服服一間西餐廳，又係64。咁似乎摩登係貴啲喎。羅宋湯、凍檸茶、多士、雜扒、意粉，因為應該食嘅嘢同上次食嘅係完全一模一樣，所以我都唔花太多時間再逐樣講啦。咁我食完之後，我先一次過再做返個總結啦。
今次再幫襯呢間新寶馬餐廳呢，叫嘅嘢同上次食係一樣啦，整體嘅味道呢都係一樣，即係話呢，佢個水準呢係依然係保持到嘅。咁今次我自己最欣賞當然就係佢個薯蓉多士啦，咬落去嗦嗦聲啦。咁其次就係佢上次一樣嘅，就係嗰個羅宋湯呢，嗰個質地呢好掛。咁我記得咧有啲人咧留言咧就話咁落啲生粉落去咪掛咯，咁我諗嗰啲真係多餘到即係垃圾評論，我諗我都唔需要即係特別去回應，因為有啲人真係即係為攻擊而攻擊嘅，有好多呢啲無謂人。咁我自己係欣賞佢嗰個質地啦，咁亦都佢嘅材料係夠啦，味道亦都調教得幾好啦，酸度係夠，咁係爭咗少少辣椒辣度嘅啫。咁至於嗰個雜扒咧，佢都係真正嘅雜扒，咩意思咧？真係有一塊雞扒、一塊豬扒、一條腸、一塊火腿，就唔係求其堆砌而成出嚟嘅假雜扒啦。咁我諗大家都會明我講咩嘢㗎啦。而佢今次呢個份量咧，比我預期中係大份咗啲，好似大份過上一次嘅。而佢最後嗰杯凍檸茶咧，其實佢都好大杯，嗰個係有啲茶葉嘅香味，呢個係比較少見嘅。咁即係嗰啲紅茶嘅香味啦。咁可能因為我嗌咗少冰嘅關係咧，就覺得佢咧偏甜咗少少。咁下次嚟咧可以咧就嗌翻少甜咧，就可能個味道咧就會更加啱少少。但整體嚟講，雖然佢貴咗62蚊。加埋凍飲加2蚊64啦，咁但係整體以呢個質素份量咧，我覺得咧都係叫做相當之唔錯嘅。